我哋提早咗2個鐘零9個字去到機場，等咗3個鐘，終於登機啦！高松機場好細，好快過完關。我哋買機場巴士飛出市區，坐半個鐘左右就去到亞丁站。今次呢間民宿喺日本網站揾嘅，6500蚊4晚，可以住7個人。不過得1個廁所，住滿就有排隊啦。廚房都應有盡有，喺71買嘢食返嚟用微波爐叮熱都有。喺高松第一餐就嚟食橄欖牛。我哋叫咗個和牛家族餐，再另加1份牛舌。食飽返去休息，準備第2日早起，點知返到去就嘔晒啲牛出嚟。第2日出發去小豆島，我哋明明話8點出門口，點知早起大黃門7點半就已經出晒門口。落樓下。點解你可以行到好似你識路咁嘅？喂，你去邊啫？唔係呢架。我估到你好似知去邊咁嘅。因為我哋早起變成一次上8點05分外來秀主題嘅渡輪。成隻船入面都係外來秀嘅公仔，我哋揀咗坐卡位。行上甲板有風景睇下。船程大概1個鐘就到小豆島啦。落咗船就去租車公司攞車，準備開始環島遊。小豆島租車公司唔多，可以租俾外國人嘅更加少，所以最好早啲訂，做好晒手續就出發啦。第一站嚟到橄欖紀念公園。呢度係全日本第一棵種得成嘅橄欖樹，仲有呢個橄欖植物自助售賣區。喺手信店入邊可以免費借小魔女掃把影相，跟住就可以行去魔女宅急便取景嘅風車嗰邊影相啦。
我哋係朝頭早嚟到，影相就會背光。如果想光線好啲，就可能要下晝嚟啦。第二站我哋嚟食住拉圖。我哋揀咗檸檬醬油、開心果同番石榴味，全部都好好味。我真係有第三站嚟到韓霞溪，要坐纜車上山頂嘅。開唔開㗎個纜車？到時唔係搭纜車㗎，我先唔搞啲咁嘅嘢，我咁靚。我哋10月嚟應該算係淡季，成架車就得我哋4個人。如果紅葉季嚟睇，應該好靚。哇！坐滿晒喎。笑死我！有曱甴添啊！咁啱撞正高松藝術節，我行咗一陣山路就可以睇下啲藝術品。之後就嚟到呢個中山千木田，一秒睇晒。喺路邊見到有棵柿樹。呢個叫雞心。哎呀，呢個好食啊，好靚啊！呢個啊，我要呢個，我要呢個。咦，你白藤齋煮嘅？呢啲影柿餅好食啊！臨上船之前諗住去睇天使之路，上網睇定晒退潮嘅時間，當日係4點20分開始。啊，呢度啊！我哋企咗喺度等到4點半都仲係水漲行唔到，又玩咗全日想坐5點船返高松，最後就冇等到啦。我哋回程坐5點船，呢一隻船就冇咁靚，係高木同學嘅主題。
喺船上面叫咗呢碗烏冬，如果唔肚餓嘅，其實可以唔使食。落船之後返嚟高松市食晚餐，間餐廳冇外文餐牌，所以都係靠 Google Translate 盲點，大概都知有咩材料。條魚新鮮到仲識喐㗎。見到啦，見到啦。冰酒咁夜晚就嚟商業街行下藥妝就返去休息啦。嚟到第4日都係自駕遊，喺高松市租咗2日車，出發去倉敷市同岡山市玩。可惜天陰陰，影瀨戶大橋就冇咁靚。嚟到服務區食午餐休息下。食飽咗就想去展望台睇瀨戶大橋。哇！最後買咗一大袋手信走人，終於嚟到倉敷美觀地區啦。我要睇呢啲啊！哇，同福岡嗰啲一樣嘅喎。係咧，我記得福哥嗰次我哋咪買嗰啲布袋仔。哇，好晒喎！你想坐啊？都得嘅。你有頂帽㗎嘛？一係你就買晒6個人嘅位，咪3個。
呢係大袋啲嘛，啲人哋呢啲人嗰啲。養肥啲佢啦。之後就嚟咗江山城。因為太晏，我哋去唔切後樂園，所以就起程返高松市啦。晚餐亂入咗酒店附近一間餃子店，啲餃子皮薄餡靚，好好味。第4日又一早起身，因為要去食一間晏咗就要排隊嘅出名早餐店——藍咖啡店。我哋叫咗3份醒神早餐 set， 就係一杯咖啡配1件多士，多士有唔同口味選擇。之後就嚟咗四國水族館，全靠早起大王令我咁早起身出門口，10點半去到都冇乜人。喺水族館睇咗1個鐘就嚟食骨腐鳥，食飯時間排咗半個鐘。兩個都要，一個雞仔髀。雞肉有分嫩雞同老母雞，嫩雞嘅肉質滑好多。我哋都係鍾意食嫩雞多啲。而
然後就嚟到栗林公園，要俾門票都好值得嚟。入面啲園景真係好靚，如果變晒紅葉應該更加靚啊！冇嘢，我唔該撳停。開始而家開始咗。最後一日朝早去咗尋日間早餐店食早餐，跟住見到呢間雪糕店開鋪 ，Google 一下評分有幾高，所以嚟試下。400yen可以揀3種口味，啲水果味好濃，好好味。跟住就去返亞丁站坐機場巴走啦。機場間 Family Mart 隔離有個出烏冬湯嘅水喉，真係幾得意。斟咗一小杯試下，鹹到飛起啊！第一次嚟四國，鍾意呢度嘅慢活嘅感覺，下次再去埋其他3國先得。